廣東人食雞咧好簡單嘅啫，皮油夠唔夠黃，肉質夠唔夠嫩，個皮夠唔夠爽，再斬隻雞俾大家睇睇。OK， 嚟好。斬雞咧，首先咧喺中骨度開落一刀，開邊，打一塊佢，好，就係咁啦。斬雞咧都係咁嘅方法㗎啦。起下大髀出嚟先，好。廣東人食雞咧好簡單嘅啫，皮油夠唔夠黃，肉質夠唔夠嫩，個皮夠唔夠爽，仲有咧睇啲雞皮嘅紋路。嗱咁啊 OK， 嗱呢度唔夠凍啊，唔算，佢唔夠凍啊，主要嗱呢個位咧呢啲咪啫喱狀啦，呢啲就係嗱呢啲就係嗰個雞嘅氨基酸啊等等呢啲啊，呢啲咪啫喱咯。呢個俾出嚟，呢啲咪啫喱狀啦，呢啲咪啫喱啦，係呢啲啊，呢啲咪啫喱狀。雖然話有油啊，有咩嘅係。輕輕收收嗰邊，呢啲地方都係啦。雞咧就起咗翼同埋髀之後咧，就開4瓣，背脊2條，雞胸2條，啱啱好喺你喺個中間位咁就差唔多噶啦，中間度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咧咁啊斬雞咧，跟住起咗陰陽髀之後，呢個叫陰髀，呢個叫陽髀，叫陰陽髀。就斬落嚟咧就斬個背脊先。先斬個背脊先，咁咧就為咗一個即嘅造型啊，咁樣胸肉，咁當然啦，嗱呢啲肥油可以輕輕刮刮佢，呢啲肥油啊輕輕刮刮佢，咁但係有人話，唔係喎，好肥，呢啲肥，呢啲唔係肥喎，呢啲先到好食喎，咁都可以唔刮嘅，咁樣咁樣。一般咧佢就呢個間距咧係1.8公分左右啦，1.5到1.8度啦，1.5度就差唔多噶啦，1.8都可能太大，1.5度差唔多噶啦。雞翼咧嗱咁樣，斬個翼出嚟，執翼尖，執個翼尖佢，呢個造型嘅。咁啊！呢度啲油咧都係啦，嗱，輕輕改佢，等佢唔好成口油啊，輕輕改佢。OK， 咁咧為咗我哋嘅雞咧斬咗之後咧，等佢潤翻啲咧，攞翻個圓嗰個滷水淋少少上去，雞就 OK 啦。咁啊斬完啦，嗱，1000蚊嘅8隻雞。